Hello，大家好啊！我上次咧就分享咗去羅馬嘅旅程啦，但係我咧就唔記得咗 share 我嘅步行路線圖嘅，所以咧而家咧就喺呢條片度補翻嘅。而我今次主要咧亦都係分享翻去之前去西班牙嘅一個旅程嘅。我第一站咧就係馬拉格啦。個人對呢個城市咧其實就冇乜興趣嘅。因為除咗海灘之外咧，其實都冇咩特別嘅景點。呢度咧只不過係我個落腳點。我咧就可以由南部咧就沿路去玩到去上中部嘅。本來想去附近嘅一個小鎮 Ronda 啦，但可惜就唔到搭車嘅時間，所以咧就唯有直接搭車咧就去下一站嘅 Sevilla。塞維亞係西班牙第四大城市嚟嘅，呢度咧曾經係受到摩爾人統治，所以咧會去見到好多呢啲咁嘅摩爾人式嘅建築啦，亦都曾經咧係最繁榮嘅城市之一嚟嘅。而塞維亞咧，佢喺西元712年咧，被呢個摩爾人入侵咗西班牙之後咧，就被穆斯林咧統治咗長達500年嘅。所以伊斯蘭嘅文化同埋藝術咧喺呢段時間咧都喺呢度深深咁扎根嘅。直至到信奉咗天主教嘅西班牙費迪南三世啦，佢重新征服咗之後咧，先畫上句號嘅。呢個咧就係塞維亞主教座堂啦，係塞維亞嘅重點參觀景點嚟嘅，因為咧佢係世界前5大教堂啦，亦都係個最大嘅哥德式教堂嚟嘅。裏邊咧就裝修係好奢侈啦，有大量嘅黃金嘅。佢前身咧其實就係阿拉伯穆瓦希德王朝建立嘅一個清真寺嚟嘅。後來咧先至即係基督教咧就將佢拆咗啦，就改成而家呢個教堂嘅。就有住呢個摩爾風格啦。原來咧發現美洲新大陸嘅哥倫布嘅墓地咧都係教堂裏邊嘅。跟住咧就去咗西班牙廣場啦。呢座巨大嘅半圓形廣場咧，兩邊都有呢個北塔同埋南塔嘅，象徵住天主教雙王費南道啦同埋伊莎貝爾嘅。佢呢度咧係介紹咗西班牙各地封城嘅一啲壁畫啦，好多人咧都會喺呢一度打卡嘅。最後咧，我就嚟咗呢個都市洋傘啦。佢係目前全世界最大嘅一個木造結構建築嚟嘅。見到佢咧就好似一個大蘑菇咁嘅。之後咧，我就搭車去咗科多巴啦。呢個城市咧係經歷咗羅馬殖民地時期啦、穆斯林統治同埋去到呢個基督教統治嘅。所以咧佢成個城市咧都係混合咗呢個羅馬穆斯林同埋基督教嘅一啲多元文化特色嘅。佢最出名咧就係呢個哥多華嘅主教座堂啦。呢座咧過去係一個好大嘅清真寺啦。喺摩爾人被西班牙人驅逐咗之後咧，就改建做呢個羅馬天主教堂嘅。但係同之前去咗嘅呢個塞維亞嘅主教座堂唔同咧，就係佢呢度咧仍然保留住大量嘅伊斯蘭嘅元素啦。好似見到呢度係有住呢個紅白圓拱嘅祈禱廳啦，亦都有刻住阿拉伯文嘅雕飾，同埋被改成鐘塔嘅宣禮塔等等嘅。喺外觀上面睇咧，基本上呢個教堂咧同北非見到嘅清真寺咧都係好似嘅，而佢只有祭壇同埋中央拱頂嘅部分咧先至有呢個明顯嘅天主教嘅元素嘅。呢個清真寺咧混合住兩個唔同嘅信仰，所以咧都好值得去嚟呢度睇嘅。呢度正常嘅票價咧就要10歐嘅，但係禮拜一去到禮拜六嘅朝頭早8點半到9點半咧係開放俾人免費參觀嘅。跟住咧我就喺舊城周圍行下啦。呢個咧就係叫做百花巷嘅，係舊城區裏邊一條比較窄嘅街道啦。兩邊咧就擺咗好多呢啲咁嘅花盆，所以好多人嚟呢度打卡嘅。跟住舊城裏邊咧亦都有呢個羅馬神廟啦。同埋咧去咗呢一個嘅科雷德拉廣場嘅。而城外邊咧就有條羅馬橋嘅。呢個羅馬橋亦都係稱叫做老橋。跟住咧我就搭車去咗 Granada 啦。Granada 都係曾經俾摩爾人嘅統治過啦，所以佢都係一個好即係多元文化個城市嘅。而摩爾人嘅皇宮咧，阿爾罕布拉宮咧就係喺呢度噶啦，而佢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熱門嘅景點嚟嘅。尤其裏邊嘅呢個納賽瑞斯宮咧，係個精華區嚟嘅。佢每日咧都有人數嘅管制，所以喺買飛嘅時候咧就要揀定入場嘅時間噶啦。如果過咗時間咧係就唔會俾你入去嘅。而且咧係要早可能2-3個月就要去訂飛啦。如果唔係咧，基本上都會 full 咗嘅。而我咧就揀咗最早嘅時段咧，就係朝頭早8點半嘅。
咁阿爾罕布拉宮咧就包含咗好幾個宮殿嘅建築啦，同埋庭院嘅。咁佢經歷咗幾個朝代咧之後就起到而家咁嘅規模嘅。咁裏邊咧係用咗大量嘅呢啲繁複好細緻嘅花紋雕刻咁樣。呢度咧就係使節廳啦，咁就係接見外賓嘅廳堂嚟嘅，係宮裏最大最豪華嘅一個廳堂。之後咧就會嚟咗呢個獅子庭園啦，咁庭園中央咧係12隻嘅石獅子圍成嘅一個水池嚟嘅，咁水池嘅四邊咧就有個小渠道，咁呢4個渠道咧就叫名為呢個水河啦、雨河、酒河同埋墨河嘅，咁係對應古蘭經裏邊嘅一個極樂園，咁周圍咧就係由124根呢啲咁細長嘅柱咧去支撐，做成一個對稱嘅涼亭嘅。佢咧就會嚟到呢一個兩姐妹廳啦，咁佢頂部好似鐘乳石呢個造型嘅雕刻咧係非常之細緻嘅，而隔離咧就係呢一個阿本沙拉客廳咧，咁同呢個兩姐妹廳個格局都係好似嘅，咁都係頂部有呢個精細嘅雕刻啦。咁但係咧喺呢個廳堂咧，其實曾經發生過呢個血腥嘅鴻門宴嘅。咁因為國王聽信讒言啦，咁就喺呢度殺死咗36位武士同埋宮廷裏邊嘅親戚嘅。離開咗呢個主宮殿之外咧，跟住咧就會經過呢個花園區啦，咁亦都係去到呢個夏宮嘅。咁夏宮呢度最經典就係呢個水渠庭院啦。跟住之後咧就嚟到隔離嘅呢個查理五世宮嘅，咁佢基本上同之前睇嘅幾個宮殿咧，咁就完全唔同風格嘅。咁佢線條咧裝飾得比較單純，咁比較特別嘅咧就係圓形嘅中庭嘅，咁亦都係西班牙文藝復興時期咧一個好重要嘅建築之一嚟嘅。然後一路行過去咧，咁就會到咗呢個阿爾卡薩亞城堡啦。咁係阿爾布罕拉宮當中最早嘅一個建築嚟嘅。咁係為咗抵抗外來嘅攻擊而建造嘅一個碉堡。咁呢度咧係可以行到上去咧，咁係高處咧去睇到成個 Granada 嘅。除咗參觀呢個阿爾罕布拉宮之外咧，咁其實都可以係喺舊城區裏邊咧，係行上呢一個山上面咧，係欣賞呢一個日落咁嘅，咁亦都睇到係成個 Granada 嘅一個全景。之後咧，我就搭車嚟到最後嘅一個城市啦，就係馬德里。咁佢咧係西班牙嘅首都啦，同埋都係最大嘅都市嚟嘅。咁喺2022年嘅9月到12月咧，就係可以免費搭火車嘅。咁張飛咧基本上只係俾10歐嘅訂金啦。咁最少搭10程咧就可以之後退翻個訂金嘅。咁雖然咧係只係指定嘅火車線啦，咁但係基本上都 cover 咗市內邊好多嘅地方。咁咧都幫我慳咗一筆交通費啦，同埋去咗一個近郊嘅2個景點嘅。跟住落嚟可以睇下我喺馬德里裏邊嘅相片。第2日咧，我就搭車去咗附近嘅 Toledo 啦。咁 Toledo 咧係位於馬德里以南嘅70公里啦。咁喺1987年咧就俾聯合國就宣布咧成為呢個人類嘅遺產城市嘅。咁過去咧就係呢個查理五世時期咧神聖羅馬帝國嘅宮廷同埋首都嘅所在地嘅。咁所以咧亦都有皇城之稱嘅。咁呢度咧過去亦都係天主教啦、伊斯蘭同埋猶太3種嘅文化交疊之地嘅，咁所以咧就好有獨特嘅文化融合風格嘅。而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嘅中世紀風情嘅，咁所以呢度都有好多遊客嚟。咁作為一個一日遊嘅地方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最後一日咧，我就去咗呢個埃斯科里亞爾修道院嘅。咁雖然佢叫修道院啦，咁但其實佢係集呢個大型宮殿啦、修道院啦、
皇家陵寢圖書館神學院於一身嘅一個巨型建築群嚟嘅，咁係被列為世界8大奇蹟嘅。咁佢最有名咧就係當屬國王嘅陵寢啦，咁不過裏邊咧係唔認得相嘅。而佢嘅圖書館咧，亦都係好值得參觀嘅。咁啊，收藏咗好多珍貴嘅手稿啦，咁同埋以7大藝術為主題嘅呢個天頂壁畫。咁呢邊咧都係西班牙皇室嘅重要嘅據點嘅。咁所以咧就放咗好多名畫啦，同埋歷代皇室嘅肖像嘅。所以呢度咧都有好多嘢睇嘅。不過可能因為離市區就有啲遠咧，咁就唔係太多人介紹。咁但係有時間咧，我覺得係可以值得一嚟嘅。今次就講住咁多啦，咁大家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咁你哋亦都可以隨時留言或者 email 俾我。下集見啦，拜拜。